Donny，你今日叫得我出嚟，梗係有新嘅電動車試啦。冇錯啊 ，MG 嚟咗款新嘅電動車，就係呢架 MG4。咁佢有個中文名喎，叫做名爵木蘭啊。木蘭，花木蘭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據廠方所講咧，佢哋想透過呢部車咧，就衝出國際，攞多啲市場份額咁解喎。哇，咁有大志！咁另一方面咧，可能又代表住我哋女性揸咗部車之後咧，比較英偉啲啦。大家有個畫面，肌肉橫生嘅女性健美小姐，唔好諗多，唔好諗多啊，唔好諗歪咗。咁睇咗好多留言啦，好多人都唔知 MG 係何方神聖啦。其實 MG 咧就係一個英國老牌子，好多年噶啦。咁曾經易手過好多次，包括 Rover MG 啊、Leyland 都入主過。到咗2006年咧，就由南京汽車咧就買起晒成個 MG 啦。咁南京汽車係咩咧？就係跟住俾上海汽車，即係上汽集團咧就收購咗，所以而家呢架 MG 咧其實係上汽集團旗下嘅 MG 品牌出品嚟嘅。咁講翻呢部 MG4 啦，同我哋之前嗰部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之前 MG ZS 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，而呢一部咧就係佢今次全新開發純電嘅 MSP 底盤，就係 MG4 啦。咁呢個底盤咧有個中文名添啊，就係叫星雲電動車專屬底盤啦。咁就係上汽嘅 Share 嘅底盤嚟嘅。但係咧，聽聞呢個底盤好勁嘅喎，佢咧可以做到咧，無論大啦、細嘅車啦，跟住之後咧擺好多唔同嘅新嘅電池啊、大細電池都可以做到嘅喎。即係好似類似福士嘅 MQB 啊、MLB 底盤一樣啦，可以拉長縮短、升高、擺唔同嘅動力系統內一樣啦。咁我要戴一戴頭盔先啊！今日我哋試呢架 MG4咧，就係代理第一架翻嚟俾香港政府個 Type Approval， 即係檢測啊、做評稅所有嘅版本啊，第一架嚟嘅。咁呢架車咧，未必係同我哋第時嚟到香港賣俾大家嘅版本。設備上啊、規格上咧，可能有少少出入。佢而家呢架咧，據代理講咧，就係 MG4 嘅 Long Range Trophy 版啦。係啊，廠咧嚟緊咧仲會翻個 SC 版啦、長續行版啦，而國內咧仲有個4驅版添，但係嚟唔嚟香港咧就未知住啦。聽講嗰架好勁啊，3.8秒0至100 400幾匹喎，嚟到香港都幾有賣點啊！係啊，都期待。咁講翻呢架 Demo 車嘅規格啦，頭先講過就係 Long Range 個 Trophy 版啦，係一個後置摩打後驅版本，用64 kWh 嘅電池，馬力咧就204匹，扭力咧250個 Newtonmeter。聽落咧就一般喎。一般啊，出去試車先知佢得唔得。講咗咁耐，最吸引嘅就係呢部車嘅外形同埋佢嘅顏色啊！冇錯啊，呢個車頭設計咧，大家都可能覺得有啲面善嘅，將呢個章換成一個牛嘅章，大家都覺得係似邊架？林寶啊！我簡直係覺得咧，將個車頭咧，佢嗰個跑車車頭冚咗落嚟一樣啊！你睇 Donny 佢呢個頭燈嗰個線條係好尖啦，同埋加上咧佢部車好多線咧都係好鋭利嘅，仲有加埋佢呢個頭唇，真係好似一部跑車一樣。冇錯啊！呢個車頭設計咧好跑車化，車尾都好特別喎，大家去睇下。好。當你睇個車尾之前咧，我哋睇埋個車質先啦。咁車質咧，相對比起嚟講咧，又好似平凡咗少少喎。特別係個鈴喎，佢用咗17寸鈴啦，同埋咧佢又縮入咗去少少，咁爭咗啲跑味。俾我自己又換大多寸鈴。係啊，咁就講埋個尺碼啦。呢架車就4.3米唔到嘅，個高度咧就大概1.5米，大概同個 Golf 差唔多大少少啦。大家可以當係一架中型嘅揭背車咁計啦。咁所以咧好多外國嘅傳媒咧都攞佢同 VW 嘅 ID.3比，不過 ID.3就未嚟到香港啦。都唔知幾時嚟。係真係唔知幾時嚟啊！咁不過咧呢一款嘅車型嘅純電版咧，香港啊真係比較少見嘅。通常都係 SUV 啊，即係如果係揭背嘅，例如Audi 5嗰啲咯。嗰類就係揭背啦，咁就呢類型呢個 size 嘅都少啲嘅。嚟到車尾啊，最矚目就係呢個尾燈同埋好似尾翼一體嘅設計啦，睇落去真係哇有啲靚仔啊，同埋佢上面咧有啲燈飾嘅，夜晚會發光啊，咁睇落去咧質地咧。有啲豐田 feel 啦，啲 CHR 啊、UX 嗰種設計嘅風格。係啊，我自己咧都覺得俾佢個尾燈吸引咗啊，因為咧佢晾咗出嚟咧，有少少似個小型餐桌飯台咁樣咧，
可以篤下魚蛋擺嘢食咧，咁啊飲嘢都 OK 喎。係啊，咁仲有呢兩隻尾翼啦，係 Trophy 版獨有啦。係啊，咁咧我知道咧，佢個 SE 版咧有，但係佢唔係突出嚟嘅，佢就係貼住喺個車尾度，就有啲似咧，好似冇 gel 頭嘅感覺，呢個就 gel 起咗。係咪咁啊？嚟到車尾，我哋講埋個尾箱啊。咁啊，Donny麻煩你開開先。咁佢雖然係電動車，不過咧可惜就冇咗電尾門。咁講埋佢嘅容量啦，佢容量咧未反凳之前就係363，咁反咗凳咧就64反凳嘅，就1177咁大嘅。咁啊中規中矩啦。冇錯啦，咁大陸車嚟講，國產車好多人都擔心個做工啦。佢有部分係好嘅，有部分就唔係太好啦，一般啦。好嘅地方先啦，就睇下呢啲啊，不見天位，佢噴晒油同埋噴埋呢架添喎。咁一般嘅地方咧，例如頭冚啦，佢都啲邊位咧都唔係好十分齊整嘅，有啲位係闊少少，有啲位係窄少少。不過咧，其實而家有啲歐洲車咧個做工都係一般啦，所以呢架車嚟講都算合格嘅。係啊，我哋咧入埋去裡面睇下佢嘅做工點。咁我覺得佢三門聲咧都幾紮實嘅喎。好啊，聽下。Donny嚟到後座咧，我覺得最明顯係比較暗咗少少。係啊，呢架車冇天窗啦，即係得個硬頂嘅。係啊，香港人最中意就係天窗啊嘛。但係唔拍晒啦咁樣。啊，咁啊係，所以我要一個有簾嘅天窗，貪心少少。咁嚟到後座第一個感覺咧，就係呢張凳咧個承托咧，即係有啲平啦，椅背平，座椅平，同埋佢兩邊睇落去有個 support，但係講其實托唔到嘅，即係所以枕廠度都得兩邊浮下浮下，仲有中間咧冇手枕，就所以隻手就都唔知擺邊好㗎。係，我自己都覺得佢嗰個座椅咧係比較腍少少嘅，個承托力係爭少少。咁但係咧佢又有個好處喎，因為咧個車下面嗰個電池擺位咧有少少唔同咗，所以佢個地台咧就唔會升到好高。咁所以你見 Donny 其實都好高啊，咁啊佢又唔會話好晾起隻腳咁樣咯。冇錯，但係中間咧就唔係完全平地台設計啦，因為佢中間咧都有個結構性嘅拱起嘅位置啦。講開座椅咧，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佢個坐墊咧比較短啲嘅，所以大髀個承托係爭咁少少嘅。女士好啲，因為我唔算太高，我就完全都承托到。仲有個設備方面就好基本啦，咁就椅背後邊有啲袋啦，可以上面擺電話啊、袋仔啊，咁但係得一個 USB，佢冇冷氣出風口，所以嚟講呢度咧就要靠前邊嘅冷氣吹埋嚟先涼到啦。側邊咧正常嘅，個窗雖然唔係太高，但係都 OK 夠大嘅，可以睇到出邊，唔會太過局促咯。嚟到前座啦，第一個感覺咧望到呢兩個 mon 咧，覺得真係有啲難睇啊！第一件事就係前面我個 mon 咧就只係7寸啦，比 iPad Mini 仲要細嘅，而且佢啲顯示字咧，因為個 mon 個大細細咧，咁佢字體都好細，我睇落去都可能要戴翻眼鏡啦。中間個 mon 就大啲10.5寸，但係裏邊啲字體咧都係偏細嘅，所以如果你要戴眼鏡嘅話咧，最好戴翻眼鏡揸車，咁樣睇啲畫面都會清楚啲。係，咁個界面都幾多嘢揀嘅，佢裡面有得揀唔同嘅 driving mode 啦，有得揀唔同嘅 regen 啊，嗰啲咁樣都係喺個 mon 裡面做嘅。咁不過咧，有啲咧就要行緊車先做，就好似頭先 Donny 所講咧，啲字太細，其實咧一路行車咧，其實係好難撳嘅，連我睇咧我都覺得有啲細。戴翻個頭盔啦，頭先講過呢架車就係 demo 車啦，咁佢個設備咧同香港到港買嘅咧可能有啲出入啊，例如安全設備啦。頭先睇過裏邊，哇！所有 Lane Keep Assist 啊嗰啲，所有嘢都有提晒，選項係10幾20項啦。咁另外佢本身嘅馬力啊、軚盤個重量啊，甚至乎嗰個 pedal 嗰個 force 都可以調校嘅。咁 regen 方面咧就有低、中、高，同埋一個叫 adaptive 啦，就係所謂嘅自動啦，係啦，全部自動啦。咁horsepower 即係 steering 嗰啲又係有3段調校，咁就另外 drive mode 咧又係4個，有 snow 啊、eco 啊、normal、sport 同埋一個叫 custom 啊。custom 裏邊就可以校翻晒頭先我講嗰啲
軚盤重量啊，所有嘢都可以校翻啦。係啊，咁啊陣間要出去試車先知咁多種唔同嘅模式之下咧，有啲咩唔同啦。係啦，咁我講咗呢個咧就係選用一個扭掣式嘅轉波啦，DRMP 嗰啲啦，全部喺個扭掣嗰度啦。咁呢個位置咧都我覺得呢個有少少頂啊，嗬。係啊，因為頭先個膝頭哥啊，我可能隻腳問題啦，長啦，所以如果轉彎時間啱啱諗住揾啲嘢借力咧，個膝頭哥會冚到落去咯。係啦。咁就呢個之上邊有個係無線叉電嘅，呢個就好似 Trophy 版先有嘅設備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下邊有 USB 嘅 Type C 同埋普通嘅USB 頭都有嘅。咁佢都幾細心嘅，因為咧佢雖然 Trophy 版有一個無線叉電啦，但係咧佢都驚你冇呢個感應叉電啊，所以咧佢喺側邊咧有兩個窿咧，俾你伸兩條線出嚟可以做叉電嘅。咁佢嘅設計咧其實都幾簡潔嘅，就係好簡單一個中控位啦。但我自己作為女士咧，我就覺得佢嗰個儲物空間唔係好多，淨係得呢個手枕位咁少嘅儲物空間。同埋前面有少少個兜仔啦，有蓋嘅，可能俾你擺下散紙啊，擺下少少嘢咁啊，淨係得咁多嘅啫。咁啊擺手袋個位都冇。係啦，咁我講埋個座椅啦，同後座嚟講，前座當然好啲啦，佢 support 好啲，但係側邊嘅 support 都係偏軟嘅。咁呢張凳就係啲用嘅人造布料啊，同埋啲仿皮去嘅。咁坐落去睇落去就好似好 support，咁可能我身材瘦啲啦，坐落去都有少少浪，就一般啦。而個軚盤個設計就好特別啊，好跑車法啦，上平下平嘅設計。咁裏邊都係一個多功能軚盤啦，同頭先所講都係呢架車係 demo 車，所以呢架車上面咧有啲掣係唔 work 嘅，所以呢個係唔知實際嚟香港架車會唔會 work 啦。咁但係佢個軚盤嘅設計都幾有心思嘅喎，咁咧佢有平軚啦，上下平軚，有少少 sport 嘅感覺啦，而且咧佢上面嗰個窿咧做得特別大個，佢就話咧可以俾你直視可以望到前面嗰個 mon 啊，咁因為佢個 mon 比較細啦，所以都睇到嘅。係啦，做工方面其實就正常啦，又唔係好豪華，咁個門板就差唔多成幅都係膠嘅，咁敲落去都摸落去個觸感都係好普通咯，好普通啦。咁就大致上前邊就唔會太多驚喜，又唔會太多失望嘅。咁頭先我哋想補充埋啦，呢架車嘅充電啦，咁呢架車咧就個WLTP 個 range 就有435個kilo 嘅，咁就叉電時間咧用150 kW 嘅快叉 DC 快叉咧就可以35分鐘由10% 叉到80%。如果係7個 kW 嘅慢叉咧，就要9個鐘頭就由10% 叉到100%啦。咁啊講咗咁多唔同嘅設備，當年不如我哋出去試車咯。好，出發。好啦，當年我哋出嚟試車啦，咁我講下作為乘客嘅感受先啦。呢部車成個環境咧係靜嘅，咁佢嘅環境音啊、胎噪、路噪咧都唔係特別大喎。咁啊，講下佢個懸掛避震啦，我自己覺得咧就偏硬少少嘅。如果有翻啲速度咧，佢都撐得住嘅。作為乘客咧，就都覺得有少少蹬嘅，咁但係又唔係話好誇張、好嚴重嗰種感覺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呢部車咧就係一個純電開發嘅新底盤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佢比我預期中靜喎，冇乜胎噪啊、風噪、路噪咁樣喎。當年你自己覺得咧？我覺得係避震，頭先你講過啦，係有少少偏硬嘅，嗰種係嗰種 firm 嘅方法啦，又唔算話好蹬，但係講係咪好出色舒適咧，就唔係嘅。可以話一般啦，你唔會覺得煩擾，但係講你又唔會話好似即係好高級嘅感覺啊。咁操控方面咧，呢架車揸上去其實同好多電動車都好類似，即係我唔知係咪而家電動車嗰個研發咧，仲係可以話啱啱萌芽初期，可能第2階段都未係好成熟。咁呢架車嘅軚感咧，我覺得軚係有重量嘅，但係個正式佢響路面 feedback 翻嚟嗰啲個彎裏邊嘅車做嗰啲咩咧，就係都係爭咁少少嘅。力量方面其實都不過不失啦，因為佢都係始終只係得204匹啦，250個 Nm。咁佢因為好在佢係摩打，佢嗰個扭力咧係好早出嚟，咁起圍嗰下咧係有嘅，都唔錯嘅。但係中後段咧其實都係一般，唔會話太強。即係你唔可以話同佢啲同 Tesla 嗰啲去比啦，嗰啲簡直係根本就係
點解要咁快咧？呢啲貨車咁呢架車嚟講係可以去中庸個階段，俾你一個好輕鬆加速去到目的地嘅一個家庭代步車咯。係啊，同埋咧呢部車有好多模式可以教嘅喎。係啊，頭先講過啦，佢軚盤都有3級嘅重量調校啦，連個 pedal force 即係個踏板啊 regen 都可以校嘅。咁佢係好在有呢樣嘢嘅，因為你中意輕嘅就校到最輕啦，校到最重嘅時間都係得個重量，軚感其實都唔會話豐富咗好多。咁 pedal force 嗰度感覺唔到係嗰個分別好大啦 ，regen 就係有嘅，但係講係咪去到最 heavy 嗰下、最強嗰下會做到一個 one pedal drive 啊，令個車完全停定咧，就未係嘅。但係佢都係好漸進，你可以好易適應到用個油門嚟控制個車加速減速，就唔會太錯。呢個係覺得幾好嘅呢個配架。呢樣嘢我自己覺得有驚喜嘅，因為有陣時候咧，佢個 regen 太勁咧，你會覺得好挫噶嘛。但係呢部咧，你個 regen 個感覺唔會好大，所以咧佢嗰個扯力就唔會好勁。咁作為乘客就唔會覺得好挫咯。咁不過咧，佢呢個嘅 regen 咧，佢好似教咗我哋頭先試過咧，轉咗做 eco mode 咧，佢個 regen 會勁多少少嘅喎。係啊。當年我咧做咗啲資料搜集喎，廠方所講咧就係將佢個重量前後咧調校到50-50咁樣嘅喎。咁你自己揸嘅時候咧，有冇啲 hot hatch 嘅感覺咧？ hot hatch 就講唔上㗎啦，但係呢架車嚟講，佢都算係 balance 嘅。佢雖然係嗰個尾轆驅動啦，但係佢嗰個即係佢個頭尾個重量，你覺得係即係唔會特別響頭重啲、尾重啲，而且佢因為係尾轆驅動啦，所以佢個轉向都算快嘅。但係佢掉頭嘅時間咧，其實佢個轉向比例又唔係太過密個比率，但係佢個頭因為佢尾轆驅動，所以係轉向快。同埋喺彎裏邊咧，你俾油嗰時間咧，即係咪加電啊，踩落個電門嗰時間咧，佢係覺得嗰種下力嘅向尾推上嚟，好有嗰種尾轆車嗰種駕駛感嘅，都有少少樂趣嘅。如果你響彎度快啲係行，呢個都係廠方所講話尾轆車咧增加嗰個駕駛樂趣咯。Samantha， 你幫一幫轉一轉模式啦，因為個 mon 響 mon 度轉啊，我又睇唔清楚，佢啲字好細。係，唔好話你啊，作為乘客咧都要控到好埋先可以撳到啊。咁啊轉咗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呢個 mon 嗰個靈敏度啊爭少少喎。係啊，頭先我撳過，真係好慢啊！我手指係篤幾下都篤唔到，有時篤到，有時篤唔到。係啊，我研究過，好似用手指公咧，佢會可能觸感大啲，先會快少少。我點樣用手指公啊？呢個咁遠，係啊，仲要啲字咁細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咧嗰個座椅調校上咧都係 Trophy 版，先係得你有電動啫，而乘客咧都係要手動嘅喎。Samantha， 你做咗咁多資料搜集咧，價錢係幾多我都未知。係香港咧就暫時未出價單嘅，咁但係據代理所講咧，希望可以做到1換1之後咧，就30萬樓下啦。咁呢個價錢都合理嘅，又唔算特別平，又唔算話太貴。係咁啊，而且呢個車型我頭先都講啦，純電版香港係比較少嘅，咁而且你買個外形都抵啦，即係個外形都呃到下人㗎，都有啲跑車感覺㗎嘛。係啊，呢個外形真係好特別。係啊，咁今日咧我哋嘅試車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啦，仲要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中意嘅俾埋 like 同埋 comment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掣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